呢度就係有名嘅札幌一條街啊！今日係2026年6月27啊，天鳳一個荔枝莊，係啊，條條街都有人排隊㗎。唔同嘅風格啦、味道啦，嗱呢個係魚街啊，跟住就一角啦，睇下啲肉啊，啲肉我唔得放喺側邊，我一陣間食嗰個係呢個冇人嘅，通常都係啲小鋪啦，有少少即係有個位啊，飲下酒啊，咁樣擺。其實我都唔知呢隻係邊隻，北海道好嘅味道係嘛？一條街，sorry，講咩？反角度再睇下，你睇下啲街幾多人，好多隊啊！拉咩？呢條街有外國人喎。